我而家咧就上一個青蛙王子，多唔多蚊啊？快啲！多啊！又開始噶啦喎！依家啲蚊夾住我對嘭嘭聲噶喎，多唔多？多啊！夾住我對襪去咬我隻腳啊！啲蚊好犀利嗱，我哋呢個咧係送一個插頭噶，送一個插頭。如果你間房細細地嘅，你買一盒幾盒噶？一盒。佢一盒嘅話，一盒咧佢係19.9，三個翼一個氣啊，三個翼一個氣。我有冇啊？我個插頭都唔見咗啦。唉，我個插頭都唔見咗啦，我想60份啊，19.9，三個翼1、2、3，佢點安全咧？因為青蛙王子咧，佢係做乜嘢嘅咧？佢係做小朋友嘅嗰個驅蚊嘅，所有係兒童系列嘅護膚啊，驅蚊嘅都有噶。咁如果你驚住你哋屋企嘅小朋友或者老人家突然之間俾蚊針嘅，你可以試下我呢個有冇雪谷啊？有人問你，應該有5、60份啊，5、60份清貨。嗱，你睇下我呢個插頭，你平時咧你就咁樣，然之後攞一支出嚟，擰開個蓋，擰開個蓋，然之後咧就吉咗入去，擰住佢，擰鳩插住佢，然之後咧就插鳩插落去，然之後打個掣燈就係咁樣用，一般都會冇咩蚊噶啦，你用咗係咪？上次買咗漏嘅穩售後客服7日內都有，7日內都有啊！阿 Vivian 話想788蚊嘅手串係邊隻手串？阿梁仔你幫我睇睇，Vivian 自己拍，佢個1.0嗰隻係嘛？我唔知啊，你幫我去睇睇。你話乜嘢啊？阿哥哥，幫我放落去咧。放你落去係咪？好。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嗱，佢嗰個數件唔多啊！你哋買嘅咧，你哋而家多蚊嘅，佢真係好用啊！佢真係好用啊！我唔係同你講。佢真係好多蚊出嚟㗎啦！如果你晚黑瞓嘅屋企間房係冇蚊帳嘅話，就係要用呢個一點開佢。我間房都用緊，一點開佢就多晚就冇蚊㗎啦。如果我唔點嘅話，有啲蚊喺我。嗰啲蚊會嘭聲，嘭到你曲街敗巷㗎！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仲有幾多份啊？仲有57份。仲有57份，19.9啊，抵到你爛啊！如果間房大間嘅，你可以買2份啊，跟住插一個或者19.9抵啊，佢抵過超某市嘅，抵過超某市啊，好用。而且同埋咧，佢最主要係佢係連兒童都可以用啊，大佬。連兒童都可以用啊，兒童都可以用啊，剩翻48份。用好多呢啲驅蚊嘅嘢。冇煙冇本冇味，跟住加熱嘅話都冇異味，就算你插咗。冇咩味㗎，冇咩味㗎。阿梁梅話練下佢嗱，梁梅練下佢啊嗱，我就嚟冇㗎喎，因為我唔係上呢個產品㗎喎，我上完呢個產品一瓶大概可以用360個鐘嘅。係你好啊，好唔好用啊，梁梅姐？好用啊！尋晚我個女先問我啊，佢媽媽有冇嗰啲啊咩？我話好，唔知屋企有冇咧。我啱啱今日想買嘅。就係呢個青蛙王子19.9已經3支啦，你點蚊香又大陣味又盛，我不如直接用呢個物理驅蚊啦。拍咗第3次啦。佢用3次啦，我都話俾你知佢好好用噶啦。而家咁多蚊，佢俾你咬燒幾日啦。嗰啲蚊幾毒啊！特別我哋南方嘅蚊，佢唔同北方嘅蚊噶喎。我哋南方嘅蚊好毒噶喎。就媽問我誒，佢話媽媽有冇嗰啲蚊香日啊咁啊？19.9啊，大佬你買乜嘢啊？19.9已經3支啦。我話俾你係啊，係啊，我去到茂名嗰度，你啲蚊嘭聲嘅。可以擰噶，你個插頭嗰度可以擰噶，你。上面個插頭啊，即係插電掣嗰個插頭，白色嗰嚿可以擰90度擰。你可以咁樣擰噶啦，咁樣插又得，咁樣插就得，橫又插又得，電又插又得，咁插又得，咁插又得，一插得咗，插到你。你聽我講啊，你聽我講，要平插先得噶，要平插，記得要平插，因為平插嘅話咧，佢吸收會更加好。冇錯，你而家咁樣平插先最好嘅。最犀利你識得插。唔係啊，因為你要個翼咧可以掂到裏邊支棒，咁如果係打橫嘅時候咧，你個翼唔夠嘅話，佢掂唔到支棒。掹㗎。你打橫嘅時候，如果係打橫插嘅時候，佢個翼唔夠嘅時候，佢就唔夠就唔到支棒嘛，所以你要平插先得噶。平插係咁樣插係最好嘅。哦，明唔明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原來咁噶，我明啦。咁我睇你講。你講。冇，我意思係話，如果個液體浸唔到支棒咧，咁佢就散發唔到呢個驅蚊嘅嘢出嚟啊嘛。哦，咁嘅咩？我而家唔知啊，咁你咪識咯，鳩屎生晒。我嘅意思係，因為我一直喺度用啊，我問下個女俾個地址，我就幫佢拍一單，唔係咁先，拜拜。係吓，呢個朋友做咩？你講就得，人哋講就發火。我唔係，我以為佢鳩屎登登鳩芝麻碌，佢乜柒都唔識嘅。然之後咧，佢就喺度鳩屎生晒咁樣喺度講，咁係咩咯？係咪？一晚點一有啊？唔係啩？阿三姑娘咩一晚點一有啊？咩意思啊？可以點好多晚㗎，你一支大概可以用45晚，即係你每晚用8個鐘左右咧，你大概可以用45晚。45晚啊，45晚啊。